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又係我負能量啦。今日咧就買咗個 Logi 嘅 A10 嘅耳機，同大家開箱睇下。不過我開咗噶啦，不過都開俾大家睇下，都唔錯噶，試過係 OK 嘅。睇到睇到，睇唔到睇唔到，唔知仲有冇？我買嗰時仲有一隻啦，已經。真係你哋都，我唔知有冇機會，你哋，佢哋依間嘢成日都有啲幾好嘅嘢嘅。呢隻嘢全名叫做Logitech Astro A10。Astro A10 羅技嘅。上邊有說明書，佢係有線耳機嚟嘅，都幾好。不過要插電腦要插分插咯，同埋佢支援，哇！我犀利咗，我買佢嘅原因佢係支援 Xbox 同埋 PS5 嘅，講到明係真係幾好嘅。佢呢度有張貼紙，寫到明係支援 PS5 嘅，跟住。佢邊度寫住支援咧？喺呢度寫住，呢度寫得好清楚，支援晒 Xbox S、PC Mac 機、P4、P5 支援晒，所以我先至會買佢嘅。唔係好似會支援到任記嗰部都支援到嘅。所以我先見到佢平平地，真係買嚟試下。說明書之類都冇保養啊，就問過佢咯。同埋我去買嗰時已經真係好彩冇最後一隻啦，已經說明書啊。同埋睇到而家嘅話咧，請幫我訂閱同埋 like 咗我先，大佬真係唔夠 like 同唔夠訂閱，真係咪得閒會買啲底貨翻嚟俾你睇下嘢，真係話近排都揾到啲底嘢。不過你呢個唔知仲有冇啊？大家留意下啊！真係唔錯呢隻，真係講真一句拆出嚟好啊！佢就話咧呢個咧，佢好咗咧，咁樣就會開咪，咁樣就會閂咪，佢自己講嘅。不過我驚呢啲位咧，真係驚污糟。不過咁嘅價錢算數啦，真係咁話自己。我唔知佢仲有冇啊？呢排佢忽然間好多羅技嘅嘢放喺度買，真係好奇怪。我覺得我唔知係有間要執笠俾佢買啊，定係點樣啦？不過都係我見到出邊都賣幾嚿水嘅呢個嘢，真係 A10，真係見到即刻試一試，真係唔錯唔錯。大家睇下睇，係咁嘅。跟住呢條線啊，佢呢度有個位俾你插呢條線落去嘅。跟住要兩邊頭啦，佢有話送埋一條分叉插電腦嘅呢條線，都幾好嘅真係。我見到啲聲音嚟講都，我都試過合格嘅，可以即係用落幾舒服嘅真係，我覺得。不過我驚污糟啊，真係，就係怕佢唔污糟咯，容易唔知有冇得換咯呢啲嘢，就係咁啦。唔該，請訂閱 like 咗先，大佬真係唔夠訂閱，唔夠訂閱就真係冇乜動力咯，係咪？大家幫一幫手，俾個訂閱我。會好少少，同埋多啲留意下，唔係我都會盡量盡快同你買啲好嘢翻嚟開俾你睇，拍段片叫你哋去買嘅。今次就太少貨啦，佢真係好嘢嗰啲咧，真係太少貨，一嘢就冇晒㗎啦，好快就會。所以我上次有一隻咪，好似呢度呢隻，好似呢隻咪咁樣，我上次買咗一個就冇晒啦。我睇佢仲可以再買多一個咁住，呢個咪犀利啊！呢個咪好似佢自己有獨立聲卡㗎，可以喺度插埋咪之餘，佢有聲卡可以插埋耳筒㗎。不過我見完一次就冇啦，同埋唔記得開箱俾你睇嘅咪，
所以呢隻咪即係睇下仲有冇咯，見到我盒都抌埋喎呢個。呢隻咪 OK 嘅，就係咁嘅樣嘅。叫咩名？佢都冇名啊！佢係咁牌子咯，呢隻牌子咯。你就行過嗰間嘢，或者會見。我唔知有冇第二批，應該冇啦。不過都應該係咁抵嘅嘢，一嘢就冇得可以見到。識貨嘅人真係好鬼多啊！呢個世界真係唔係講笑㗎，大佬。今次叫我拍段片啦，識貨嘅人好鬼多啊！真係一嘢咁樣，佢一日就俾人搶晒啦。我見到佢去買喺 Facebook 嗰度賣完一次就冇咗啦。呢隻咁樣一去，佢早啲去就搶咗啦，俾人哋掉翻一隻，好彩我搶到。大家努力睇一睇，或者我見到好嘢喺個 YouTube 嗰個頻道嗰度出個 po 貼翻出嚟，等大家可以去搶啦，搶得快過我。就係咁啦，幫助我訂閱同埋 like 咗先，唔該你大家，拜拜。